40年啦。正如我哋話，經過高山有低高，有流水有幸運都有，所以我哋咧喺呢度咧好專心，同埋好用心同埋咧係好有啲好特別嘅心咧，都俾牧師同埋師母㗎。咁咧就而家我哋執事們咧就代表整個教會。國語堂、粵語堂、英語堂咧，係送一個奇妙嘅禮物俾佢哋。咁咧就而家咧請佢哋，我哋列隊上嚟，我哋執事們列隊上嚟，係啊，我哋列隊上嚟，然後咧要影張靚相。我哋有一個特別嘅禮物俾牧師師母嘅，因為佢哋40年嚟咧好勞苦啊。所以咧，我哋要佢哋咧去一個旅行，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嘅旅行支票，係啦，係俾牧師師母嘅，係啦，旅行支票啊，係兌現嘅，係兌現嘅，係啊，知唔知啊？知啊！咁咧請牧師咧同師母上嚟咧接受呢張大旅行支票，係啦，嚇。牧師師母嚟到接受呢個旅行支票，係啦，一齊係啦，係啦，咁咧等佢哋咧去休息係啦，我哋一齊啊！台上那個就是支持，你就管咁但係呢張支票咧又太大啊！呢個銀行，咁咧就好麻煩嘅，所以我哋呢張咧就係就真嘅支票。